家好啊，我係哥頓啊，都好耐冇跑過山啊，因為依排咧春天咧天氣唔係咁好啊，次次放假個天氣都爭啲，咁啊今日天氣其實都唔算好，不過咧我都想試下跑翻個短程嘅路線嘅，咁今日咧就諗住由沙田啦，先跑去大圍啦，跟住咧就上城門水塘。跟住咧就上翻針山，喺城門水塘上針山，跟住咧再落翻嚟喺火炭離開嘅，咁就一條短程嘅路線，咁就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行咗5.8公里，嚟到下城門水塘嘅主壩，跟住咧就會喺主壩嘅右邊咧，就沿住一條路咧上去城門水塘嘅主壩度。好啦，出發！
去主壩啦。頭先咧沿住條水務署通道咧一直上，由下城門水塘主壩嗰度路一直上嚟咧，咁樣跟住就去到城門隧道嗰個懸崖嗰個底嗰度啦。咁咧原本係諗住沿住條石階，一直上翻去主壩嗰度有條路行上去嘅。不過咧就啱啱嗰度有個地盤工程啊，頭先個畫面應該都見到。咁所以咧我後尾咧就改翻行翻個對面嘅一條山徑啦，先嚟到呢度啦。不過都 OK， 其實唔係行好遠嘅啫。好啦，咁而家就上沿翻平時針草帽嘅路線啦，即係麥理浩徑啦。咁上針山，跟住上完針山之後咧，就落翻火炭離開啦。
大家好啊！終於跑完啦！今日呢就跑咗18.8公里，18.8公里，耗時3小時49分，咁就爬升咗840幾米。今日個感覺上好似好攰咁啊！可能係啲補給帶得唔夠啊，淨係帶得2包膠，同埋食咗1條嗰啲運動巴。可能要我唔記得咗帶啲糖啊啲嚟，咁可能因為糖分唔夠啦，咁感覺上上山呢就較為吃力啊。不過都完成咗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